內主持人李麗蕊、周蒨。今日集中咧就係我哋腹肌部分咧，咁啊當然要問一問阿 Francis 啦。今日我哋咧就呢位嘅星級教練，同我哋要講嘅就係話腹肌是否人人有，係咪人人都可以練到，同埋亦都可唔可以俾我哋咧上翻一堂 biology， 即係俾我哋知道即係腹肌究竟喺邊個位置，同埋咧就係即係應該係話我哋係咪可以其實人人都可以做到，隨時隨地練得到咧？夠咧，因為有啲人話佢練唔到嘅喎。天生嘅喎，六嚿係咪天生喺入邊嘅咧？係咪㗎？寶藏嚟嘅。其實唔會嘅，應該照道理咧，每個人都有腹肌天生咗喺度嘅。男女都有。係啊，即係睇下佢個腹肌咧，夠唔夠大嚿啦，同埋夠唔夠現啦。你現唔現咧？又睇下你嗰個皮下脂肪咧，會唔會太過厚啊？咁樣咯。咁各方面因素加埋。咁會唔會有嘅？唔係，而我唔係，即係只係我啲皮下脂肪太厚遮住咗佢啫，係咪咧？咁樣你係咪有咁嘅意思？都有咁嘅可能嘅。哦，即係其實基本上就已經喺裡面嘅，不過我哋係啲皮下脂肪遮住就睇唔到啫。如果當我哋減咗啲皮下脂肪嘅話咧，佢就出翻嚟，呢個就係你嘅腹肌啦。仲要喎，你要將你個腹肌咧練大啲喎，咁先夠。個線夠先夠出喎，即係你啲咩 core muscle 啊，深層肌肉係咪咧？即係所講都關事嘅。即係其實個腹肌就係應該我哋了解嘅係喺個肚臍附近係嘛？阿彎嗰個位啦，肋骨對下，橫膈膜對下啦，係咪？係啦，人魚線向上對上係嘛？橫膈膜對下，即係呢一個位置就係六嚿腹肌應該會分佈嘅地方啦，係咪？係啦，嗱咁其實即係既然係話即係每一個人都有嘅，咁啊頭先你有講到咧，就皮下脂肪好重要啦。咁我諗即係控制飲食呢一樣嘢都好重要啦。如果我真係要想練六嚿腹肌，會唔會有一啲嘅即係話飲食方面嘅 tips 嘅話咧 ，Francis 可以提供俾我哋㗎？即係你飲呢隻嘢嘅話，你又可以好快可以搞掂啦咁樣。飲奶粉或者食雞肉，咩增加呢個蛋白質，令到啲肌肉咧可以 build up 到嘅。咁呢啲係真定係錯誤嘅信息嚟嘅咧？你要 build up 個 muscle 咧，咁蛋白質當然緊要啦，咁要提高翻少少啦。咁反而更加緊要嘅咧，就係即係好多人平時個飲食唔檢點變到嗰個熱量吸收太多，咪越儲越肥咯個肚腩。最緊要呢樣嘢。咁大家可能即係如果未做過 gym 或者未開始即係飲食控制咧，咁第一步咧。減少自己食嗰啲垃圾食物啦，第一步係即係最薯片蝦條，最基本呢步一定要開始咗先，如果唔係做咩都幫唔到你啊。係首先減垃圾食物係啦，咁跟住佢就會唔會需要你話頭先話蛋白質咁我蛋白質又要哇係咁食好多咧？我每日拋2隻烚蛋咁嘛，係啊，係啦，係啱啦，跟住慢慢再調整啦，跟住睇翻。我真係要啊，2隻烚蛋啊，好少㗎咋，其實2隻烚蛋係咩？係啊，成嚿都係蛋白質嚟喎，2隻烚蛋足夠放好多臭屁㗎啦。仲有啲乜嘢可以係有蛋白質嘅咧？即係食物裡面嘅話，我哋會比較容易啲吸收到。最緊要天然啲啦，盡量咁食嗰啲瘦嘅肉啦，瘦啊強調係啦，即係譬如啲雞胸啊、豬肉都得嘅，但係瘦啊嗰啲，跟住再進階少少啦，可以用嗰啲supplement食嗰啲即係營養補充品啊。係啊，即係譬如大家嗰啲咩大隻仔奶粉啊，其實即係蛋白粉嚟嘅啫，其實咁補充翻即係都有需要嘅。一步一步嚟，最緊要即係唔好話開始我就要食邊樣好嘢好勁啊嗰啲，咁就唔好咁樣諗先。由你最基本嘅改善咁樣。係嗱，我又聽過有啲嘅教練有講嘅，咁就話唔知啊，唔係教練講嘅，應該係我哋自己一啲自己亂咁傳嘅，就係講話我有一段時間見到有一啲練大隻嘅男人咧，係谷肥自己先㗎。嗰段期間係好醜樣嘅，佢就我一定要谷到我自己有翻咁上下嗰陣，我先有一練嗰啲肌肉先出嚟嘅，係真定係假嘅咧？其實都好多策略嘅，因為有啲人係瘦底，咁佢就話佢要泵大隻先，大隻咗之後咁跟住佢先至可以將嗰樣嘢變成肌肉。定係只不過係即係同自己解釋嘅，嗰陣點解呢一排會變到咁肥仔嘅咧？即係當要食咗啲嘢嘅時候，即係冬天嗰陣時啊！我打邊爐啦，我上緊房啊！冇啊，其實因為我喺度焗緊大隻啊，你明唔明啊？我要有翻咁上下咧，我先至可以操到㗎。10條牛肉咯，係唔係㗎？唔係嘅。咁其實即係大家要增肌，特別係男仔女仔少啲啦，即係好要求。係啦，要增加啲肌肉啊嘛，係啦，練大佢。食嘅嘢一定係
多啲嘅，咁譬如每日額外食多5包卡路里咁計。哇，500個卡路里唔係好多，係2碗飯咁嘅啫。咁啊係幾支汽水？一個麥當勞都1000零個卡路里，即係咁樣計。咁佢可能從中咧唔覺意食咗啲唔健康嘅嘢食啦。咁其實我哋要求大家食啲健康嘅嘢，譬如啲即係瘦肉啊、啲飯嗰啲。咁可能出街食多咗，咁變咗儲肥咗咯。咁其實大家嘅目標都盡量想咧，即係大隻得嚟，又保持個脂肪比例低個線條，呢個通常嘅目標都係咁。咁好多朋友都會問咁究竟運動前1個鐘頭食唔食嘢好啊？做完運動之後，唔好食嘢啦，咁難得消耗咗咁多卡路里，我唔進補啦，聽朝先食啦，或者隔3-4個鐘先食啦，咁又係啱定唔啱嘅咧？有啲咩建議咧？即係食嘢嘅時候，我哋通常會建議啲學生啦，運動前都補充翻少少嘅。咁譬如好多時候咧，做 gym 都係夜晚可能6-7點，係啊，即係放工先嚟咯，上堂咁佢食個 lunch 嗰陣1-2點食，咁其實已經消化晒噶咯，冇乜 energy 嚟到咧，已經冇嗰個狀態，係死魚咁樣，係啦，舉唔起啊，係啦，都建議佢食個下午茶嘅，或者收工之前咧食翻少少嘅補充，可能食份簡單嘅三文治啊，都好，係啦，補充翻，咁身體嗰啲蛋白質啊同埋碳水化合物咧，咁對陣間有幫助，通常都會嘅。咁做完 gym 都會建議啦，食翻男仔都建議食翻啲快吸收嘅蛋白質啊，同埋啲碳水化合物，譬如飲啲奶粉啊嗰啲快吸收嘅咁會好啲。係有冇話個時間嘅限制咧？因為有人講嘅就係如果你係減緊肥嘅，咁你做完 gym 或者你做完運動之後嘅話咧，你最好就唔好即刻食嘢啦。有冇呢啲咁樣嘅時間嘅限制嘅咧？其實都唔係嘅。哦，都唔係嘅。都建議快啲補充翻，即係你唔好俾個身體捱餓。你捱完餓之後咧，咁你要亂食嘢咯，亂食嘢啦，同埋啲血糖會偏低啦，之後嗰個吸收咧其實都係好快嘅。明白。個分別其實唔大嘅。好啦，咁啊最後尾當然我亦都要問問阿 Francis 啦，咁啊就係我哋有好多嘅司機哥哥，咁啊我就坐喺度 ，OK，咁啊我就係啦，我又想健康，但係我又唔想喐。咁你有冇啲乜嘢可以教下我哋咧？咁如果貨司機嚟講咧，咁好多人咧，其實唔止司機嘅，咁譬如啲文職人士，即係肚腩比較大，坐喺度啦。咁點解個肚腩咁大咧？咁因為佢個 core 即係 core muscle，即係講緊腹肌啊同埋腰嗰啲 muscle 咧，氹胯，即係呢個腰呢個位咧 muscle 好弱，咁因為坐得 hea。咁試下咧，第一步最簡單改善，坐翻直啲，同埋咧挺直啲先，挺起胸，嗱個膊頭喺後面嘅，咁挺起胸收腹。咁大家試下可能2-3分鐘之後，大家想放棄啦，因為呢個位平時唔用力啊嘛。我使唔使嗰條腰要向前頂啊？少少，但係要收腹喎，你唔好放。要收腹啊！你唔好放鬆晒呢個肚咧，要頂翻。我唔知我收咗咗咧，應該。係咪遮住咗睇唔到啊？好攰㗎。係啦，咁嗱第一步做咗呢個先，咁大家發現咧呢個位原來可以用多啲力㗎喎。而家我係發覺前邊嗰個肚腩位嗰度背咯。前後都用，你又唔好放鬆個肚腩，一定頂翻入去。頂翻入去。跟住膊頭喺後面咁咧。但係我而家又變咗腰痛喎，咁即係點？係啦，咁你放鬆晒啦，即係同埋呢個位比較弱啊，呢個。OK。弱啊！你嗰個位背脊位。我係㗎，而家有事啊，條腰。坐得多啊嘛，大家都。坐得多同埋我有少少唔知啊，我懷疑我自己係有呢個即係後邊嗰條神經線咧，係而家係痛㗎，我隻腳係。Anyways，咁不如咁啊，嗱，除咗你話即係坐直啲之外啦，頭先你有講到嘅就係你做 sit up 咧，其實就有2個分別嘅。咁不如都教下我哋啦，乜嘢係叫做話即係比較係練到可以腹肌嘅，有啲可能係會練錯嘅。可唔可以教我哋有少少嘅動作咧？咁如果初學者咧，我哋做一個捲腹嘅動作先啦。咁好多人中意攝隻腳上去，我嘅攝隻腳咧唔建議初學者做啊，咩鼓勵我哋咧借力㗎。咩叫攝隻腳？即係攝隻腳前面有啲位攝落去嘅。咁即嗰啲，其實我唔鼓勵大家咁樣做，同埋唔好教啲斜板，即係反而喺平地攞張氈嚟做咧，係咁隻腳可以90度咁擺喺地下咁樣咧，借唔到力咧，反而仲好。咁你嗰啲人借力咧，一挫咗成個人上去咧，咁就好容易整傷腰部啊，咁變咗又練唔到個腹肌。首先試咗呢個先。咁如果大家唔攝隻腳上去，就自然上唔到咁多噶啦，即係初學者。咁可能咁其實我哋練腹肌上少少咁就夠啊，盡量咧上嘅時候嗰個 lower back 咧都貼
貼到地下嘅，離開上面少少。其實係咪30度左右咧？大概上大概係咁啊。其實我哋肌肉個起點同埋即係我哋呢個動作起點同埋止點咧，其實好短嘅啫個動作，唔需要太大幅度啊。大家試下調整個幅度同埋唔好攝隻腳先。唔係永遠，大家都係唔知點解會覺得咧，就係總之你做得勁，即係做得嗰個幅度大咧，就係咧，即係等於瑜伽咁樣啦，接得埋你就最勁啦。哇！隻腳擺喺頭上面就最好啦。係啦，即係其實呢啲概念全部係錯晒，係咪？應該重視多啲嗰個感覺先，對於個肌肉嗰個刺激感會唔會夠大咧？唔好同人鬥嗰個下數個幅度咁樣咯。你教我哋嘅第一個動作啊，重申一次啊，好簡單嘅啫，就係有張席，你瞓喺上邊，跟住咧就將自己隻腳曲埋咧，就係90度咁樣，係掂住地嘅，係啦。咁跟住咧就向自己個身就向住你自己對腳嗰度咧就捲曲，咁啊少少就得㗎啦。大約係30度到45度都未夠㗎嚇，係啦。咁啊就係慢慢去 feel 下嗰個感覺先，唔需要多嘅。係啦，建議我做幾下？初嘅時候做15至20下啦。到15至20下。咁平時啲人做咗幾十下㗎嘛？咁我想唔要 hold 住啊？即係我上去 hold 1-2秒，可能要 hold 一陣先。如果得嘅話，最好 hold 翻1秒先上。係啦。同埋咧做全程咧嗰個下背嘅位咧，盡量掂到地下嘅。下背係要掂嘅，係啊，掂到嘅都。即係如果你離地嘅話咧，咁你係做錯咗啦，係咪？就因為你上嗰個角度太高啦。好啦，咁啊另外啦，咁可以再教多啲一個簡單啲嘅咧，係啦，又或者其實都你會覺得就比較容易收效嘅。我做翻個平板支撐咯。呢個有做，呢個個個都屋企有做到。好難啊！即係其實同坐直個原理一樣啫嘛。即係你要 keep 住個人直咧，咁你腰係用嚟咁你可能即係好似頭先咁講，你條腰可能會痛你做平板支撐。係啊，我係咯。係咁又反映你咧嗰個腹肌啊腰啊個唔夠力啊，比較弱啲，你要練翻多啲個腹咯。你同我哋介紹一下咩叫平板支撐，因為好多人未必知嘅。即係將個人手撐住啦，腳尖對地下咁樣，個人咧放直。係啦，個面咧係向地下嘅，係啦，即係其實好簡單。一張席，跟住咧你就係啦，就個面向住地下，咁跟住就趴咗喺地下先啦，係啦，咁跟住咧就將你自己兩個手咧，個手踭掂地，手踭掂地，係啦，就撐起自己，係啦，自己係成身咧係直嘅，咁同埋咧就隻腳咧都係直嘅，咁跟住咧就有呢一個嘅腳尖。係啦，咁啊就撐住自己4個點嘅啫，係咪？就係你兩個嘅手踭，同埋再加埋你嘅腳尖，咁就可以做到噶啦，係咪？係啦，咁啊建議大家亦都可以咧，就好好地咁樣去做運動咧，令到自己身體會健康啦。今日咧要再次晒唔該晒。